我要咩太多啊？好多蚊啊！睇到嗱，呢啲咪雀斑嚟嘅咯。跟住仲有痘印，其實我有㗎，即係我覺得完美肌膚係好難，除非做醫美啦。咁有車嘅滴聲呢啲冇計嘅，啲人冇素質啦，喺市內係唔可以撳喇叭㗎嘛。我珠海人啊，以我嘅流量1萬讚有咩問題啊？我話1萬讚咪1萬讚咯。我喺珠海啊，黑色衫冇嘢，問題我着牛仔褲喎，藍色嘅喎。珠海人唔係海珠人，雖然我都屬廣州海珠區嘅，因為河南地我都經常去。不是本地人，我真係 local 當中嘅 local 啊！多謝獨眼小肥雞嘅燈牌，破星你咩料啊？一路喺度講緊天書，我哋冇人知你喺度做咩。不過都要多謝你幫我刷屏喎。係啊，打蚊。係啊，好多蚊啊！唔係我打蚊啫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林妍 Yanny 啊，歡迎大家喺工作日嘅晏晝嚟到我嘅直播間啊！主播無美顏無濾鏡無聲卡，歡迎大家左上角點下關注，點下小黃心，上個燈牌支持下主播，滿1萬個讚主播就會送隻歌俾大家聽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妍 Yanny，歡迎大家在工作日的下午來到我的直播間。主播無美顏無濾鏡無聲卡，歡迎大家左上角點點關注，點點小黃心，為主播上燈牌，1萬個讚呢，主播就會送首粵語歌給大家聽。有噴啊，但唔係我今日噴嗰個係上網學嗰啲秘訣咯，話攞維生素 B 跟住溝水，噴可以趕走啲蚊。我沒有做頭髮，我只是把頭髮紮起來，我頭髮一直都有染。側顏仲咁啫，有人講過我45度角會跌跌，反而啲蚊唔咬我隻手喎，喺度咬我隻腳喎。潘潘子係咩意思啊？同埋我頭髮啲天生亂啊！你見到我上鏡好 fit 咁樣樣咧，係即係個髮型比較 fit 咧，都係啲造型師幫我搞嘅啫。多謝暴風嘅燈牌，好耐冇見，霹靂乖仔喵！哇！啲蚊已經咬到，我要攞我啲阿婆設備出嚟先。我喺珠海啊，小肥雞，佢可能日日喺南沙啊。嗰日嗰個南沙無人的士啊，因為我擺咗部GoPro喺個車頭嗰度嘛，佢哋嗰個小馬智行咧打翻個電話俾我，佢問我坐車有咩感覺，我話你部車一路喺度挫，一路喺度揈，佢賴我擺咗部拍攝設備喺上面，會影響佢哋嘅 AI 判斷。多謝神話哥話我真好看啊，可唔可以幫我點埋個展館啊？多謝霹靂乖仔喵。白話冇珠海腔，咁我配音演員嚟㗎嘛，字正腔圓好正常。係嘅，廣東姐姐，把聲同 Yumiko 有啲似，好多人講啊，仲有人話我個樣都似。點解依家唔上美食節目啊？廣府人，你會唔會開電視睇啊？你不如睇我抖音啦，我拍啲嘢仲好睇過依家我愛翻尋味。風油精，我諗廣東人好少用風油精，我哋可能會用白花油啊、驅風油啊，跟住呢個泰國青草膏。呢部咩靚車？邊度有靚車？點解我唔知嘅？你聽明白是嗎？雙飛人啊，係啊，雙飛人啊。你個名唔誇張啊？咁你送咗燈牌俾我，多謝你哋應該嘅。多謝神話哥嘅關注，我用咗花露水啦。我有用有蚊，我有用。即係白花油咧，有個版本咧係冇咁大陣味，上面有隻公仔嗰個福仔。保心安油肚痛先搽嘅啫喎，無比的我覺得唔衞生啊！即係佢嗰個面頭，你明唔明我講咩？所以我唔係好中意用無比的。我真係覺得嗰個面頭唔衞生咯，所以我唔係好用。無比的，我唔喺廣州啊，我依家喺珠海。
黃道益唔係活絡油嚟嘅咩？濕疹搽咩藥膏都冇用。唔知咧。未落雨，晏啲就落㗎啦。喺香洲。李純係邊個啊？以前 Morning 早安少女組嗰個 Morning Musume，今日冇颱風，雙飛人指行我用